大家好，今日我想介紹呢部全新嘅 Crane Superbike W1 4+1電動輪椅手推車助行車。呢部車全碳纖嘅，重量只有14.9公斤，非常之輕㗎，應該係市面上最輕嘅4+1電動輪椅啦。咁我哋而家解鎖先，咁就打開部輪椅啦。OK， 咁呢部輪椅呢，佢嗰個腳踏就可以放落嚟啦，可以收起啦，咁就方便攝合嘅。另外呢，我哋睇睇佢個續航量係12個公里啦，佢承重係120公斤，都去到成260幾磅㗎。咁佢個手柄呢就可以調高調低嘅，方便助行模式嗰時候呢，可以適合唔同嘅使用者嘅高度啦。咁佢呢個後邊兩個手柄呢係電子感應嘅，當佢感應到有人嗰個照顧者扶住嘅時候呢，佢就會俾力俾嗰個摩打，咁就方便佢控制啦，就唔需要用個遙控杆咁笨重啦。咁全電子感應嘅，咁呢兩個無刷摩打啦，個座椅都非常舒服㗎。咁呢個電子剎車掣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睇嗰個功能。嗱，而家我哋喺呢個Rehab 模式啊，即係康復功能啦，跟住手推模式啦。咁呢個係電動輪椅模式，同埋呢個助行模式，4個模式㗎。跟住呢個可以控制速度啦，有5個速度可以調校嘅，由慢至快啦。另外有盞燈，就夜晚黑咧可以幫助照下條路啊，咁樣就可以安全啲啦。咁同埋下底見到有個插座係我哋充電，電池都可以插同充電嘅分開。好啦，咁呢個iPad 咧亦都可以兩邊放嘅。咁隨你中意呢個當凳坐嘅，咁可以撥呢邊啦。如果輪椅模式就撥返去後邊，咁多個選擇，係啦。呢個就係嗰個電子扶手啦。咁當兩隻手放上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幫助上車落車。等嗰個照顧者咧冇咁辛苦啦，就唔需要用自己嘅力去推嗰個使用者啦。咁呢條鎖匙咧就係我嚟鎖住個電池嘅，咁就唔怕俾人偷走啦個電池。咁當佢解鎖之後攞出嚟咧，亦都可以獨立充電嘅。咁呢個係佢嘅電池嘅測試嘅證明啦。咁可以上飛機嘅，通過 UN 38.3嘅航空公司嘅安全規定嘅。喺呢部輪椅嗰個上斜最大角度係8度啦，咁就基本上日常需要嘅斜坡度可以上到140瓦2×2嘅無刷摩打，係啦。咁有需要咧可以預約我哋試車啦，972888515，多謝。